奮啊！細佬係，好早瞓，因為可能好多冇去過人哋屋企咯，所以最尾咧我就哭佢啦，我話你再唔瞓呢打嚟啊！跟住之後佢就瞓啦。冇人。阿軒就食咗瞓覺嘅，我咁啱泰國有瞓覺佢瞓咗，佢食咗好快瞓得着。佢好快啊！唔知15分鐘咋嚇？係啊。嗰隻。幫到活動。好快就已經係，即係本身隻腳都仲喐下喐下，跟住如果佢冇用其他刺激，佢都好快瞓得着。係啊，佢又乖喎，擺低晒所有。海風。可以啊。海風啊，你走心啲唔得嘅咩？佢平排4個，你企4個嘅咩？真係執到有啲人快上心，過嚟多少秒，過咗去人有咩做？29。邊個嚟㗎嗰個？Jingle嚟㗎好似，定運航嚟㗎入區嗰個？未睇到喎，唔知係 Jingle 定運航咧？可能兩個夾到。年29啊，仲有一次啊。係咪好似見好多人都係？我真係有份。我都有份，因為要食飯，冇計。我唔使，我好自由。屋企得2個老人家。我上次都同你講我要食飯，我記得。我好自由啊！我哋。唔俾我㗎，企喺側邊得㗎啦。有去瞓都冇理佢啦。邊個幫？我都唔知係運航定 Jingle。頭先邊個入嚟喎？佢哋兩個其中一個咯，應該係。哎呀，未完。哇！咩料啊？放手啊！哎呀，頭先個係啊，係嘛？好嘢，何振希！好嘢，好嘢，何振希！追住對出邊嗰個，對住佢，分埋中間。10個係劉俊業。10個係劉，如果我哋嘅10個係劉俊業。好啦，咁樣，吞後一步。佢有踢下平板喎。好啦，吞後一步先走。追住佢搶個波！呢個波，呢個波，呢個波。慢慢嚟，唔好貼住佢啊嘛。
要睇翻喎，要睇翻佢對手。即刻翻位，係咪有啦啊？兩個北你一個。我仔嚟喎，佢最中意鏟人嘅。阿俊業，啱個位，點樣幫佢啊？俊業，死啊！哎呀，追唔切，追唔切啊！想執雞都執。好啦，再搶，再衝！哇！追到啊！好嘢！你想寫諗到真係人哋一入咗咁上下就即刻開始破壞，個個都係啲破壞。佢哋咁樣叫，佢哋成個破壞。有啊，朝早去 U12 game day，跟住之後去到12點幾，跟住之後到3點半，又去到棉廠中學嗰度比賽。佢係 U12嘅報名嘅杯賽，咦係喎，咁你咁細咧係咪應該都有比賽啊？我記得有個5人硬嘅咧，先都報咗嘅喎。係咩？係啊，但係我見佢報 U10男女混合咯。係咩？完啦。唔係，賽馬會5人硬地唔知乜鬼嘢嗰個。但係佢唔係報 U13又唔係乜嘢，即係報 U10男女混合咯。越位啊！太前啦！分心防守啊！上！又越位咗。都開心下先，都要開心下先。我哋都要開心下先。你兩個，佢依個都係彈入去嘅。邊個點都係啲風咁樣吹下。越位都開心，越位都要開心下先。係啦，點都好啊，都係入咗。係個士氣都可以繼續嘅。開！拉闊劉俊業，開！上啊！掹住佢！對慢。女翻嚟啊！你唔驚，一定要。女啊！我講啊！分心防守啊！分心！上啊！上啊！哎呀！喂！做咩啊？撞跌咗。我撞啫，唔係慘跌就 O K。唔係慘跌撞跌咗，屎忽掉到佢。我個仔嘅屎忽掉到佢。好大風啊！你做啲咩啊？係啊！分心防守啊！就係你啊！上啊！抹翻佢！仲要上！落去對人！哇！你帶下都得啊，一氣。冇人威脅先上。分心！我已經防陣你嘅進攻啊！好啦，好啦。
去球證度啊！換咗我嚇兩個啊！頭先我有一個係執波啫。仔坐低。好，去啊！走啊，袋波！走個位，唔好塞住條線。可以點啊？我講過可以點啊？請啊！好彩！唉，好彩啫。球證換人，球證換人，球證換人，可以。阿 A， 去國證度，阿蘇羅，做咗未啊？海波，教練，係翻換人嘅話通知我先，我會通知佢。sorry，好，得。換嗰個係幾多號嚟得？17出係咪？停咗啦，嗌咗我。sorry，執球，打中間。等黃先 OK 係啦，你望到佢知道佢做啲乜嘢，係佢個位就佢係啦，叻仔啦，波頭啊！好兩分，睇住，睇住頭腦。即係好嘢。
入咗。要話啦啩。好有型。睇唔到。射入去嗰個係咪嗰個做咩瞓覺？射入去嗰個係咪中國嘅？係唔射？係佢話邊個？兩摸低嗰個。喂，陳浩傑。哎呀，大力咗少少。外班人啊，陳浩傑喺你嗰邊㗎喂。阿峰唔跟，阿峰。後啲啊，後啲啊。係啊，落咗嚟啦。你準備落去啦？應該有。哎，唔錯。而家仲有40幾。但係小會同有啲計。佢有幾多字？3字咯，呢個 last 1字。哇！